歡迎翻到嚟蘇百次元。相信大家呢排都知道 Pokemon 卡啦，同埋呢個遊戲王卡咧係非常之 hit 啊，所以今日小弟終於去買咗呢一盒遊戲王嘅 Limit Over Collection The Rivals， 翻嚟睇下可唔可以抽到一張20萬嘅卡呢？我呢就總共買咗2盒，每盒800蚊，食炒價真係好金啊！所以大家要多多支持小弟繼續開箱俾大家睇。嚟緊呢仲有比加超嘅 ETB 啊，係咪好期待呢？今次嘅頭獎係編號白之運獸青眼白龍，價值500萬 yen。二獎係編號蒼之深淵淵眼白龍，價值80至120 yen。三獎係激光龍電子龍，價值75萬 yen 嘅。你估我哋開唔開到啦？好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嚟開箱。第一盒。12、14、15，總共有15包。混沌魅惑女王，哇，好靚！2次元，哇，呢張都好靚。擺呢張出嚟先。第2包，宿神像。呢個唔識，白之聖女，哇，幾靚！哇！呢張又有4天之龍，中煙支配者 ，OK， 睇嚟都係普通嘅卡啊。第4包，哇！今日好熱啊！原石之川光，哇！魅惑女王，白眼之城，青眼白龍嘅超框，不過唔係黑框啊！照常慣例，一定要保護好張卡先。得啦，青眼白龍有冇機會中到張20萬嘅卡呢？究竟我哋？哇，好似有啲料到喎。喂，呢個唔係好識喎，始終係新手，真係唔係好知。如果有朋友知道呢張卡係咩，話俾我聽。不過呢個都係一個叫做白鑽係嘛？白鑽邊係嘛？呢個叫陣間先至一次過 search 下究竟值幾多錢啊！繼續輪迴龍、御前試合、激光龍，出咗一張激光龍啊！但係呢張激光龍係普通嘅激光龍嚟。災厄之星，黑色其實係咪特別㗎？真係我唔係好識喎，我都照 keep 住先。得啦，異怪之妖精，呢個版面魔達士啊，呢個完全唔識讀。OK， 哇，呢張都好靚喎，不過好似都係普通卡啊。繼續。對戰呢張唔識，月女神之族，哇，好靚喎，卡通化咗，同以前啲唔同咗。OK，呢張好似有啲特別喎，呢張彩個邊係好，照 save 咗佢先。
因為細佬真係好耐冇玩過啦。以前小學嘅時候呢，係冇錢買正版啊，亦都唔識玩，唔識睇日文，所以呢，屋企人要逼我讀書啦，咁所以就冇機會去玩，真正咁樣去了解遊戲王，甚至 Pokemon 都唔係好識嘅啫。哇！呢張卡係特別嘅喎，雖然唔知佢係咩啊，做翻應該要做嘅步驟，就保護佢先。烈王詩篇呢個唔知係乜 GD 啊 G Dragon 啊，呢個應該唔係啊。OK， 最後呢張普通嘅 EMA， 究竟我哋會唔會開到編號卡呢？一張20萬就係咁嘅啦噃。繼續呢張唔知時空七王，呢張都唔識讀。四天之龍，其實黑色係咪特別嘅？真係唔係好清楚喎，但係佢又唔係好勁咁樣。不過都以示尊重，入落去先，之後查翻，大家再話我知。話晒都係第一次開遊戲王，哇！呢個係咩嚟㗎？機械人咁樣樣，外星人遊機械人，截斷魔人。落人係咩意思？但係卡通法好靚。OK， 白心之唔知乜嘢，但係呢張卡個質地都係特別嘅，所以我哋就 save 低佢。得啦，好，繼續。嘿，原石龍，哇！呢張都幾靚。原石之王脈，暗之神啊！呢張咧，哦，水晶機巧，呢張嘢值唔值錢啊？真係不太了解，因為始終咧都要迎合翻個潮流啊，做不了太多功課就要開箱啦，咁所以真係時間問題，所以大家見諒。轟雷帝、神影金龍 ，OK， 未來融合 ，OK， 宿神像呢個 texture 又係特別嘅，但係好似唔係呢啲喎。我哋要嘅係青眼白龍啦，跟住蒼眼白龍啦，冤眼白龍啦，同埋呢個冤眼龍、冤眼白龍，同埋呢個激光龍。白銀之城之召喚士啊 ，Sai 即係 Gangnam Style 啊，係嘛 Sai， 跟住然後呢個機關槍原石龍，哦咁第一盒就咁完結啦，咁就冇咗一盒啦，大家金唔金啊？8嚿水，我都幾金。如果唔係要開箱俾大家睇，我諗我自己都唔會真係咁樣買法。好，我哋去到第2盒，我哋今次刺激啲，我哋一半，然後剪咗佢，直接開，出晒未 ？OK， 啲卡出晒，好，我哋直接咁樣開，有㗎啦。白之心有啦，呢張都有㗎啦。銀河眼之輝光子龍啊！哇！呢張係超框嚟㗎噃，好似都有啲正嘢啊！繼續。好，呢張唔知佢咩
都唔知佢係咩。哇！異怪之妖精，其實女角係咪都值錢嘅咧？繼續二次元，繼續，呢張係彩框嚟嘅喎，係嘛？好唔好入咧？睇佢個樣都以示尊重啦，都係。好，嘥版面摩搭士有啊頭先。青眼白龍嘅普卡啊！都好過冇啦。青眼白龍嘅普卡，繼續劍神官、水晶機口、原罪。哇！呢張幾得意喎。D.T. 原石之明爭，嘥燒星之機神。哇！呢張都幾靚喎。無手之黑印，呢張又係有啲特別嘅 texture， 所以我哋都要以示尊重。得啦 ，OK。版面摩搭士有啦，轟雷帝、神明、白銀之城，呢張都見過啦。最後8包 CXNAS CH Knight， 呢個睇唔明。哇！呢張係咪特別嘢嚟㗎？全部英文嘅。呢張好似幾靚喎。呢張咁多女角會唔會值啲錢啊？有機會。OK， 嘥四天之龍。哇！頭先喺後邊好似見到一張閃邊喎。蒼之深淵，咦？呢張係咪蒼眼白龍嚟㗎？係咪佢嘅原卡啊？普卡啊？攝咗嚟先，繼續宿神像。D.T. 烈王詩篇、原石川光、混沌魅惑女王、災厄之星。哦，呢張，唉，我哋嘅閃嘅轉 quota 俾咗佢。呢張嘢唔知值幾多錢。有冇朋友有興趣同我收咗手上嘅嘢佢？我係開嚟俾大家過下癮嘅。啱使嘅喺下邊留言，我之後有機會送啲卡出去。繼續，仲有一張神影金龍，呢張有冇少少價值？但係都唔係我哋想要嘅嘢。我哋嘅咩20萬港紙喺邊度？冇影喎，輪迴龍、御前試合，呢個唔知。哇！呢張卡幾靚喎，異怪妖精，版面摩搭士又係 EMA。喂，冇啦，我哋好似冇啦，完結啦。最後得出嚟嘅結論就係理性抽卡、理性抽卡同埋理性抽卡。好啦，我哋回顧一下今次抽到翻嚟嘅卡係啲乜嘢先。
神影金龍嘥嘅呢張白磚啊，係嘛？彩磚蒼之深淵，就呢張幾特別嘅英文名，霧之黑印都係有特別 texture。青眼白龍嘅普卡，跟住呢張唔知點解入咗落去，好似係因為佢邊銀河眼之輝光電子龍啊，幾靚！宿神像嘅特別卡，白之心呢個女有個女仔啊，同埋佢哋邊都係靚嘅。四天之龍，因為呢個我唔係好識，所以唔知道值唔值啊。仲有呢張卡佢個 texture 都係特別嘅。呢張啦，呢張個邊都係彩色嘅，好似災厄之星。跟住呢張又係閃嘅，閃得好交關添。仲有呢張青眼白龍嘅特圖卡，呢張唔知超框卡唔知值幾多錢呢？以上就係今次我哋開箱呢個遊戲王嘅 Limit Over Collection The Rivals 嘅結果啦。咁咧，大家覺得滿唔滿意咧？我係覺得好似還好嘅，因為始終有一張青眼白龍喺度，咁所以咧超框卡，咁所以都好過冇啦。因為今次最主要係想抽青眼白龍嘅，咁青眼白龍嘅超光卡同普卡都有啦，編號卡就真係我諗都係唔好妄想啦，咁所以唔緊要嘅，咁我應該會自己攬呢張青眼白龍啦，咁然後剩低嘅話呢一紮卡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咁就喺下邊留言遊戲王同埋點解你會中意玩遊戲王嘅初心係咩啦？咁最緊要就記得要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咁之後做足呢3樣嘢咧，我之後就會抽籤，就睇下邊個嘅留言最有意思啊，最有心機。咁我就會將呢啲卡咧去送出去俾佢哋噶啦。咁然後咧，下一期就有我哋嘅比卡超 ETB 嘅開箱，咁所以咧大家記得密切留意，咁下次翻嚟我哋嘅 channel 再見，拜拜。